但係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！咁上次咧就講過咧，話打算去放遙控飛機嘅。咁但係見到嗰架飛機咁鬼新淨咧，我亦都冇信心玩得好咧。咁啊，跟住咧就淘咗一個少過600蚊港幣嘅東西翻嚟。咁一陣間同大家開盒，睇下可唔可以咧就咁樣咧就可以去放飛機。以前咧我係玩開一啲咧EPP 用 EPP 物料嘅飛機嘅，咁啊係其實好安全，因為佢哋軟軟地啦。咁你如果落得唔好嘅話咧，降落得唔好嘅話咧，佢又唔會爛嘅。咁我睇下依家係咪咁樣啊？即刻去片。咁咧我唔打算買咩關子啊！呢架咧係網購嘅一架有動力，但係咧就係好似係 EPP 做嘅，即係有啲彈性嘅發泡膠物料做嘅一架飛機嚟。咁我如果淘新寶咧，我都成日見到呢個遙控器，要睇下得唔得嘅先嚇。有人用呢種遙控器咧玩遙控車嘅，亦即係同一牌子啦嚇，太控啦嚇。嗱呢個咧就係棍控，呢係玩飛機啊，睇有啲乜嘢嘢喎。有個叉機嚟嘅，OK。咁啊睇下叉呢個發射啦嚇，插電嘅。咁咧有埋嚿電，呢個電應該係架飛機上面幾多 mA 咧？哇，1500 mA 咁鬼大嚿，係非常之重嘅。咁咧個控啦嚇，我諗好多人都見過呢類控啦，我仲要入4粒電嘅添。咁樣我甩鬼咗啦，唔知會唔會？似乎都得嘅，好普通嘅一個控嚟。咁呢個我嚟做乜嘅咧？呢個我嚟 bind 嘅啦，可能都可以接受啊嚇。即係如果500幾蚊兩樣嘢夾埋，呢個我諗啊100蚊都唔使嘅。如果你真係買嘅話，咁當然咧，你就要肯定咧，你又唔好抌咗呢個指南。如果唔係又 download 你要。呢個指南裏面咧就係個接收就應該喺依盒嘢裏面。英文有冇中文嘅咧？有中文嘅，中英文對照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呢盒嘢啦嚇。聽我呢架應該係1米到嘅，即係左右夾埋隻翼都係1米到喎嘅一架遙控飛機。哇！嗰張貼紙咧巢晒嘅，咁樣間黏嘅時候，可能真係要整翻直佢啦。睇嚟都仲 OK 嘅。咁啊呢個咧清唔清楚咧？呢個係乜咧？我呢個教點樣組合呢架飛機，話埋俾你知個 CG 喺邊。咁呢個 CG 好緊要嘅，如果唔係到時你估下咧。一掟出去咧，佢又跌翻落嚟啊，或者舉頭啊，咁啊弊啦嚇！好簡單，就係呢張紙嚟教你砌好架飛機。好啦，架飛機係點嘅咧？你仲有啲貼紙，咁啊都有啲海綿包住一啲飛機嘅部件嘅，睇嚟都好乾淨。睇嚟好整潔啊！呢種就係嗰種發泡膠啦。嗱，同你喺文具鋪嘅買到嘅發泡膠爭好遠，好硬身，同埋有彈力。咁所以降落咧，亂咁降落咧都未必係一個問題嚟嘅。如果普通發泡膠一降落咧碎晒啦。呢種發泡膠咧係硬身。你睇下，有彈力嘅。你睇下咁樣嘅幾好，似乎啲物料都幾好啊！呢個係啲襟翼嚟，應該上面嗰兩隻翼嚟。仲有啲乜咧？呢個機身嚟嘅。咁啊，就算落嚟落得唔好都唔會撞親人啦，又唔會整爛架飛機啊！呢個咁嘅樣啦嚇，呢個係個機背嚟，呢個機肚腩啦。咁啊有個接收，
幾多個 channel 咧？睇睇先，呢個6個 channel。咁但我相信咧3個已經夠，即係左右2個襟翼，即係個 Aeron， 再加埋個油門，其實3個已經夠。咁但係佢俾咗6個 channel， 呢個係個電變嚟啦，30A 電變，哇好鬼重！呢個咧就係嗰個無刷摩打啦嚇，2600 kV。應該係唔係好熱嘅，啲物料真係好過我哋嗰陣時玩嗰架 B。以前咧我玩嗰架 BEE 嘅一架香港製造嘅一架床板啊，佢哋叫床板。咁但係而家似乎啲物料再好咗，好有信心呢架咧好飛過我嗰架。咁咧抵死到咧，一望落就知啦。個 servo 其實幫我整埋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做好似以前嗰種心態去玩嗰啲遙控飛機，又自己整 servo 咧，咁你就會發現而家咁先進，你睇嗱，連個 servo 都擠埋落去。咁當然呢度有支橫撐啦，嗰支應該係炭條嚟，都幾靚咯。嗱嗰啲位如果咁圓滑嘅話咧，個飛機都飛得好啲啊！呢隻就係主翼嚟㗎啦，已經。size 又唔係好大。咁啊架飛機細咧有個好處嘅，飛機細咧就即係話佢就算撞落，呢個有個凹位睇死，有啲瑕疵嘅。但係就算撞落嚟嘅話，都又唔會傷到人，又唔會傷到自己。架飛機又唔會點爛。咁你都預咗啲遙控飛機唔係玩咗好多次㗎啦，但係睇嚟都可以捱到嘅嚇。我以前架 B 咧玩咗幾十次嘅，咁依架咧應該可能得。嗱幾好。咁啊呢個 wing tip 咧咁樣向上嘅話咧係可以幫你定住架機嘅，即係如果你個機側咗，佢會容易幫你正翻啦，都唔錯啊嚇。仲有啲乜咧？仲有啲工具。膠水啦，嗰個螺旋槳啦，有動力嘅，咁所以如果你發現唔夠風嘅話咧，就可以靠個螺旋槳飛嘅。如果有夠風嘅話咧，就飛飛下上去，就發現唔俾油咧都飛到，咁啊有好多好處嘅。你知香港咧唔係成日都有風嘅，有時咧微風咧你去到就嘥時間，你揸架滑翔機去咧，去到就冇得玩嘅。但係呢度有2支螺旋槳添。咁啊驚死你爛咗一個咧，仲有另一個都係好嘅。好，仲有最後嘅嗰條炭條啦。呢條炭條就係我嚟撐住兩邊飛機機翼嘅。咁由於嗰啲機翼咧係軟軟地嘅，嗰啲你睇下嗱，佢都有軟地嘅，即係有伸長縮短。咁如果一路軟嘅話，飛咧就冇咁好啊。如果撐住嘅咧，即係咁啦嚇。硬撐啲咧，架飛機咧就飛得準確啲。咁啊，成架夾埋咧，我諗唔夠，唔使500 gram。500 gram 喺空中咧，其實好安全嘅，落到嚟都唔會整親人。咁嗱，約莫夾埋嗰架飛機咧個形狀，約莫係咁啦嚇。咁啊，需要少少時間咧黏實佢嘅應該。但係咧，而家起碼俾大家見到呢個大細先啦嚇。有咩好處咧？就係我發現佢而家呢兩隻直襟翼咧，就唔喺個兩邊嘅翼嗰度。咁如果撞嘅話咧，即係假設落嚟落得唔好咧，唔會整到呢兩塊翼。個引擎咧，即係個摩打咧，就喺呢度，亦都咧唔容易受損。如果你喺前面嘅話，就都論盡㗎啦。如果真係唔用動力嘅話嚟飛嘅話咧，睇嚟又唔會有咩風阻，即係個風阻好少啊。咁呢個設計係非常之好。嗰隻螺旋槳咧，如果你一冇力嘅話咧，佢會水平咁喺度咧，咁亦都唔會話因為落得唔好咧困到，有好多好處。我摸落去咧，啲物料咧，比以前嗰架 B 咧就係硬淨好多。如果咁細嘅話，又細咗，
又硬淨咗咧，應該咧就好襟飛嚇。咁仲有條炭條咧，下面咧令到個翼咧嗰個硬淨度咧係高啲。咁以前嗰個 B 要做咩咧？就係要喺上面嗰度咧黏好多纖維嘅膠紙拉實佢。咁一路就算係拉實咗咧，嗰隻翼都喺度一路咬。咁但係而家呢個咧就有炭條，咁應該咧就好好多。似乎啲空氣即係嗰個 aerodynamics 都好好，咁睇嚟可以快好多。如果你用埋個摩打，梗係會快啲啦嚇。咁但係咁樣拎去放飛機咧，就算你唔揸車，你走去自己行嘅話咧，都會覺得方便嘅。嗱，呢一個角度咧，可以見到咧，少過600蚊可以買到啲咩啦。嗱，我就好有信心咧，以前嗰個 B 咧玩咗，我諗每一架可以玩起碼20次，咁呢架應該可以 double 啦。因為我覺得硬淨好多，同埋輕盈好多。咁如果你見到你諗下咁嘅價錢買到咁多嘢，又可以咧喺即係冇風之間咧嘅時候咧玩到咧，咁係非常之暢順。清水灣嗰度咧，其實咧係有啲危險嘅，因為咧嗰度有其他汽車啦。如果你架飛機落嚟撞到啲汽車咧，我真係要同大家警告下，要非常小心。咁如果有個人或者有其他人係識玩嘅話，一齊玩咧，你叫佢幫你起機、幫你落機咧，咁啊好多人睇實始終安全。佢哋係會買保險嘅。咁如果你都跟埋去買保險，或者你揾個話買保險嘅人幫你升降咧，其實咧你就安全好多。咁呢度咧，我同大家講清講楚啊，小心啲，安全係最緊要。再有機會，如果有飛機片咧，同大家分享下。